整個嚟睇咧，就對我哋國內啦，同埋已經開放啦。以前大家都見到啦，我哋話嗰陣時咧著啲寶拉褲嘅，同埋咧好似啲警察啊，你著曬啲涼鞋啊，呢啲咁樣嘅，完全係唔同咗嘅。咁而家就國家強大，對外我哋已經係唔同咗啦。有外賓嚟到，我哋嘅迎接嗰個車隊、電單車隊已經係改變曬啦。以前唔係嘅，求其著嘅涼鞋都可以出嚟，已經整一個面貌係唔同曬，即係話即係個變化係好大。我哋行出嚟、企出嚟，外國人都唔敢睇衰我哋，係嘛？呢個分別係好大。中國而家嗰個改變同埋行出嚟企喺度，邊個唔尊重？個個都尊重，係咪啊？好似而家我哋阿黃係外長，我哋企出去唔同嘅個身份已經唔同咗啦嘛，呢個係唔同嘅。所以話咧，整一個整體嚟睇咧，我哋中國個變化係好大，即係由冇到有，同埋對於我哋自己港澳嚟講咧，都係一個好事嚟。咁我哋自己國家強，我哋安心啲噶嘛，起碼唔使俾人蝦先啦，係咪啊？呢個係爭好緊要嘅，呢樣嘢係。